Kitty 回歸，攬枕搶手過娜姐。各位 Kitty 迷，唔見3年，大家好掛住嘅 Kitty 彩繪飛機又飛返嚟香港啦！長榮推出3部 Kitty 主題飛機，其中蘋果機同環球機，今個月8號同23號首航啊，會專飛香港台北線，由個殼、機艙位到飛機餐，甚至廁所都有 Kitty 陪住啊！不過 Kitty 太得人中意啦，台灣日本線嘅 Kitty 機好多嘢都唔見咗，攬枕就最搶手啦，仲犀利過周秀娜，航空公司都勁無奈。提提各位 Kitty 迷，好似紙牌同餐具呢一次性嘅嘢都可以拎走，不過其他嘢就咪多手，影下上號啦。雖然嘅機靚過人，不過機票同普通機嘅一樣，人生點都要搭一次 Kitty 機先叫得上 Kitty 迷嘅。